第一次嚟跑路跑步嘅，咁今次咧就參加呢個5公里賽事啦。就覺得沿途嘅風景都好靚啦，特別係吐露港嘅景色啦，同埋加上好感恩今日天氣好良好，咁所以一路跑嘅時候咧都有微風吹過啦，同埋覺得大埔嘅街坊咧都好熱情啦，幫你打氣。今次呢個銘恩慈善養生跑啦，個籌辦個目的啊，同埋嗰個做咗幾耐啊？呢個賽事。我哋今屆咧就係第2年搞嘅啫。咁我哋嘅目的咧就係為我哋2間嘅社區中心咧就籌募經費。我哋大埔有間社區中心啦，上水都有間社區中心嘅。咁除咗籌募經費之外咧，我哋都好想咧推廣一啲跑步活動嘅文化，咁啊推廣健康生活咁樣，同埋凝聚到一班街坊啊，我哋啲教友啊，同埋社區人士一齊做一啲有益身心嘅活動啦。你好啊，我係阿鐘，我姓鄭嘅。咁Ben Ben 邀請我嚟咧，就為呢一個慈善跑咧做呢一個嘅賽前嘅熱身運動啊，伸展運動。咁帶領啲跑手咧賽前之後做下啲 warm up 啊，咁令到佢哋咧跑嘅時候咧就舒服啲，冇咁容易受傷嘅。因為如果賽前唔熱身嘅話咧，有機會可能咧可能係有少少拉傷肌肉啊。咁你做咗熱身之後咧，慢慢跑咧，咁會更加得心應手啦，跑得開心嘅。咁今次嗰個賽事啦，個報名反應如何啊？反應都唔錯㗎，我哋今次咧都有成125人咧就參加我哋呢個活動咯。咁大家都見到啦，有老中青幼一齊嚟玩啦。咁我哋義工都圍起都有成40幾人嘅今日都。路徑係咪平時都跑開㗎？都係嘅，係啊，平時練習都係因為科學園個風景都係唔錯，同埋平路都比較多，所以都有用嚟練習嘅路線嚟嘅都係。平時覺得喺大埔跑步啦，同今次跑步有咩分別啊？意義大啲咯。平時俾嗰啲跑步就鍛鍊啦，今日嗰啲就即係純粹真係一個少少侍奉話，或者係籌款都係一個係啦，都係可以咁講啦，係啦。